大家好，歡迎翻到嚟鋼琴工藝工作坊網上課程第2節，我係你嘅導師侯於師傅。呢一節我哋會講下立式琴 Action 嘅一啲零件名稱、三角琴嘅零件名稱、佢哋嘅運作方式、發聲原理、咩叫440同埋點樣保養一部鋼琴。大家可以睇一睇呢幅圖啊，呢幅圖係 Upright Piano 嘅 Action， 咁我哋又叫做琴膽，又或者叫擊弦機。我哋由下面講起先，最底嗰塊叫 Keyback。上少少嗰塊叫 Key Frame， 呢張圖冇顯示出嚟，我上一節都有講過俾大家睇嘅。Key 嘅前面有個叫 Front Pins， 我哋叫前銷釘。前銷釘咧，佢入邊其實有塊絨叫銷釘絨嘅，兩塊絨喺個銷釘嘅左右就夾住嗰個銷釘。如果潮濕嘅時候咧，有陣時嗰塊銷釘絨咧就會夾得好實，於是琴鍵就彈唔起㗎啦。咁呢個係琴鍵彈唔起嘅其中一個原因，其實仲有好多原因嘅。有機會我會話同大家分享一下。之後係 balance pin 啦，中銷釘，仲有亦都係有個中銷釘絨嘅。後面咧就係 capstan， 我哋又叫卡釘，香港師傅會叫批粒。capstan 咧嘅高低係會影響成個手感嘅。佢低得滯咧，你成個彈落去咧就會輕飄飄咁感覺㗎啦。高得滯咧就好容易卡取嘅。高少少啦 ，whippen 呢個部分我哋叫做旋仔。香港師傅我哋全部都叫旋仔㗎啦，佢有一個聯動嘅作用嘅，分別係聯動去 jack 同埋 damper。我哋講咗 jack 先 ，jack 我哋又叫頂桿，頂桿負責頂起上面嗰個中鼓，中鼓一喐咧，成個琴錘就會打去弦線啦。jack 下面叫 back check， 琴錘打完弦線之後會翻轉頭嘅 back check 負責捉翻住個 balance hammer， 我哋又或者叫做 catcher， 即係前面嗰個木頭仔，一陣我會 show 俾大家睇。捉住佢，等個錘仔唔會再打去弦線。下面有個叫做 battle tap， 係一條帶仔嘅，又叫做盤帶，係負責拉翻個錘仔同埋中鼓翻轉頭。去到製音嘅部分咧，有 damper 啦，同埋 damper spoon。當我哋去撳個琴鍵嘅時候咧 ，damper spoon 咧就會向前喐，向前喐咧就會推到個 damper。然後一個槓桿原理咧，上面 damper 嗰度就會打開。咁 damper 原本係壓住條弦線，壓實佢唔俾佢出聲嘅。咁打開咗條線可以亂咁揈嘅時候，咁咪出聲咯。damper 好得意嘅，只有低音、中音同埋高音，大概去到 key 68、70左右咁上下啦。每部琴設計唔同，去到嗰個部分咧就冇㗎啦。最高音嗰個位置咧係冇 damper 嘅，咁所以你會發覺最高音嗰兩個 octave 或者個半個 octave 度啦，係長響嘅啲聲。點解要長響啊？點解冇 damper？因為嗰度條線太短啦，你整唔到個 damper 上。如果嗰度有 damper，成個回音咧就會好差㗎啦。你會覺得佢好唔豐富咯，死咕咕咯。所以嗰度唔會有 damper。擊弦部分由上至下講啦 ，hammer 就係嗰個錘仔頭啦，大陸會叫做浪頭嘅，我哋叫做琴錘。hammer 個前面白色嗰一陣咧，其實係壓縮羊毛。唔同牌子嘅鋼琴會用唔同牌子嘅 hammer。而家最靚嘅牌子係 Werner 咁同埋 Abel。咁總之咧，越貴咧出嚟嘅聲就越好，用嘅羊毛亦都越靚。因為琴錘你打得多條線咧，佢嗰個線坑會越打越深㗎。咁打到去某個深度嘅時候咧，你就要做打磨，磨翻走嗰個線坑。咁你唔磨都得嘅，成個換咯，不過貴啲。我哋做琴錘打磨嘅時候咧，如果個琴錘係靚嘅咧，散出嚟咧，嗰個琴錘嘅羊毛係好幼細嘅，同埋我哋做打磨嘅時候非常順暢，好舒服。但係如果係渣嗰啲咧，硬係棘住咁嘅，同埋做完出嚟咧，啲毛好粗嘅。你就算用幾細嘅砂紙再打都係粗嘅。咁呢個就係個價錢嘅分別咯。好，再低少少咧 ，hammer rest 就係俾個琴錘休息，叫休息。我哋叫背擋啦，個琴錘會挨喺上面嘅。佢上面有塊，有陣時係用綠色絨嘅，但係新款嘅鋼琴而家唔用絨布嘅啦，全部用晒太空棉嘅啦。你如果綠色絨嘅個琴錘嗰支柄一跌落嚟，佢就會咁樣彈，點都彈3下嘅啦。但係如果你太空棉係點啊？黐住咗嘅啦。咁佢冇咗個回彈咧，就唔會有一個間距。你個琴錘翻嚟嘅時候咧，就彈下時候其實有個間距嘅。如果你再嗰下彈落去咧，一有虛位你咁咪棘咯，咁咪彈得唔好咯，嘥咗你嚟咯。咁佢冇咗呢個間距啦，咁咪可以更加靈活咯。好啦，再落去筆中鼓，咁佢英文叫做筆屁股。咁佢個樣都幾似屁股嘅嚇。筆嘅前面咧就有個筆 spring， 係一個彈弓。咁個彈弓其實彎落去，俾下面有條繩仔勾住嘅。
如果嗰條繩仔斷咗咧，嗰條彈弓就咁彈咗上嚟㗎啦。個琴錘咧翻去 Hammer West 嘅時候咧，就彈得更加多㗎啦，而且會少咗個力去拉翻到去 Hammer West， 所以佢係可以幫到個琴錘快啲翻轉頭。幫到琴錘翻轉頭嘅，仲有一個叫做 balance hammer 或者叫做 catcher 啦，有少少重量令到琴錘開翻轉頭之餘，仲可以俾個 back check 捉實佢啦。下面仲有一條叫做棚帶，頭先講過啦 pedal tab 都會係拉翻個琴錘翻轉頭嘅。咁其實基於呢幾樣嘢咧，去拉翻個琴錘翻轉頭，係幫 Upweight Piano 嘅 action 咧個回彈係可以做得更加好。但係你呢啲嘢點做都好，你都唔夠 Grand Piano 做得好。一陣我講下點解。零件再落去 lick off button。lick off button 有咩用咧？其實係調校一個叫做 lick off嘅距離。一陣喺第三節嘅時候，我會再講 lick off 係啲咩嘅。三角琴 action 嘅零件名稱，嗱大家可以睇下呢幅圖啦，完全同 Upweight 唔同嘅。成個琴錘係瞓低咗喺度嘅，逐樣講下啦。鍵盤部分同 Upweight 一樣嘅，都係有 front pins、balance pins 同埋 capstan。但係咧個 back check 今次個 back check 咧就係喺個琴鍵嘅尾嗰度啦。咁佢哋呢三樣嘢其實個功能都係同 Upweight 一樣嘅，除咗 capstan。capstan 喺 Upweight 嘅時候咧，你用得多，其實佢會慢慢越嚟越低。Upweight 嘅 capstan 咧，大概1年至2年左右就要擰翻上去㗎啦。三角琴同樣有呢個問題嘅，佢個 capstan 都會慢慢越嚟越低。但係佢低咗就唔係令到 jack 有問題，就係令到成個 bond distance 成個擊弦距離有問題。喺 Upweight 同埋 Grand 裏面 regulation 部分 bond distance 一旦唔同咗咧，裡面成個槓桿原理都係錯晒㗎啦。所以 capstan 呢一 part 咧都係耐唔耐係需要去調校嘅。但係Grand Piano 喺調校嘅時候咧有少少唔同 Upweight。Grand Piano 調校嘅時候，你仲要去 check 埋其他 regulation 嘅數字，你先至可以去擰佢，而唔係話單純見到頂桿唔係黐住個中鼓，你就可以去擰。所以嗱，其實三角琴個槓桿原理係複雜過 Upweight 好多嘅。咁我喺呢度比較難去解釋俾大家聽嘅，因為大家未去學 regulation 嗰個 part， 睇呢一 part 唔講住。咁喺 regulation 睇下可唔可以講到明俾大家聽啦。翻嚟呢度，我哋睇睇聯動部分。大家咧可以見到三角琴個琴膽中間成個位置其實又唔同咗啦，好似一個夾仔咁嘅。其實我哋由上至下睇一睇啦。Repetition lever 落啲就係一條 jack， 都係頂桿，不過佢唔係頂中鼓，今次係頂 roller。roller 一陣我會講嘅。jack 咧係走咗入去 repetition 入邊嘅，呢隻係 repetition 啦，支 jack 喺入邊嘅。當你彈嘅時候咧，有一瞬間支 jack 會伸咗出嚟，去篤到個 roller， 然之後成個琴錘敲去弦線，再落係 lick off button 啦，跟住再落咧又係有個旋仔喎 button。好，再過去就係製音部分啦。製音部分都有別於 Upweight 嘅。我哋由上至下講起啦。最高嗰個就係製音器 damper。damper 咧喺三角琴嚟講咧，佢係用重量去壓住弦線，所以你睇到佢差唔多最低嗰度有兩粒圓圈灰色嘅嘢係圓嚟嘅，嗰兩粒。個 damper 就係俾呢兩粒圓咁樣紮住弦線，令到佢止音。再落啲係 guide rail，guide rail 入邊有個紅色嘅湧圈嘅，有陣時潮濕咧，金屬絲氧化咗咧，咁佢互相摩擦得犀利咧，或者唔順咧，咁佢就成個 damper 跌唔翻落嚟噶啦，咁有機會個製音器就長響嘅。再落啲就係 stop rail 啦，限位檔，第三節我哋會講嘅限位檔。再落啲左手邊 lever，damper lever 就係放嗰兩粒圓嘅嗰個木頭啦。damper lever 右手邊咧就係 sostenuto lever。當你踩中間 pedal 嘅時候咧，會有一塊銅片升起，然之後咧嗰塊銅片會勾住呢個 sostenuto lever， 咁咧佢就變成咗特定弦音噶啦。再落去就係 lever bone。lever bone 咧其實係一條好長嘅木嚟嘅。你踩右邊 pedal 嘅時候咧，呢個 lever bone 咧就會成條升高，然後全部 damper 就會一齊升起，去做到一個弦音嘅效果。擊弦部分比較簡單，琴錘啦、hammer 啦。咁但係大家唔知你有冇留意到啊？三角琴個琴錘咧個形狀係唔同 Upweight 嘅。三角琴個琴錘尾嗰度咧，你會見到好似勾一勾咁嘅。佢嗰個琴錘尾其實係具備咗 catcher 嘅作用。個琴錘打完弦線之後咧，跌翻落嚟嘅時候咧 back check 係會捉住個琴錘個尾部嘅，等佢唔會再彈翻上去。所以佢係有呢個 catcher 嘅作用喺度。右手邊咧係 roller 係一個用麂皮做嘅一個好似一個瑞士卷咁嘅零件。麂皮咧長時間都會俾頂桿頂嘅，
你頂得多咧，其實佢會變形嘅，有啲甚至誇張到咧會頂到佢爛晒。所以呢個零件咧耐唔耐係要更換嘅。再落下面咧就係 Hammerwest 同 Upway 嘅 Hammerwest 其實係一樣嘅 function， 不過喺三角琴咧，如果譬如係卡哇伊嘅 design 咧，佢嘅 Hammerwest 咧係唔會掂到個琴取柄嘅，係凌空嘅。如果佢掂到咧，就會影響到下面成個 regulation 㗎啦。所以調音師傅咧喺調音嘅時候，耐唔耐就要抽個琴膽出嚟，將佢呢啲嘢還原翻。如果你係買 Yamaha 啊、Steinway 啊嗰啲咧，就冇呢個煩惱嘅，佢唔係呢個設計，佢係冇得調校嘅。好啦，講講 Upway 嘅運作原理啦。當我哋撳個琴鍵嘅時候，琴鍵就會好似搖搖板咁樣喐動，前面向下嘅時候，後面就向上咯。然之後 capstan 就會推高旋仔，喺推高旋仔嘅同時咧，匙羹就會推開呢一個製音器。當製音器推開嘅時候咧，弦線咧就唔會再俾製音器壓住出唔到聲啦，佢可以自由震動發聲。同一時間頂桿就可以推喐中鼓，中鼓推去上嘅時候咧，琴錘就會敲去弦線。當琴錘敲完弦線嘅時候，琴錘佢係會翻轉頭嘅。翻轉頭嘅時候咧，就會俾呢個 back check 捉住佢嘅 catcher， 或者我哋呢個叫做 balance hammer， 令到琴錘唔會再敲向弦線。咁成個動作就完咗㗎啦。喺呢個時候，如果我哋手指冇完全提升上嚟，然之後再撳第二下咧，佢就會出現而家呢個情況。我哋就叫做死火。你會見到頂桿唔能夠再推到中鼓，令到琴錘再敲向弦線。個原因係因為琴鍵未完全翻晒上嚟，頂桿未完全入翻去中鼓嘅底下。頂桿入唔翻去中鼓底下，就冇辦法推動到琴錘向前㗎啦。所以就出現咗死火呢個現象。呢個亦都係 Upway Piano 嘅一個極限。佢喺連彈上面就係因為呢個缺陷，令到佢唔能夠好似三角琴咁不停咁重複一個連彈嘅動作。我哋叫死火。而家我會講解一下三角琴嘅運作原理。首先同 Upway 一樣啦。當你撳琴鍵嘅時候，琴鍵就好似個搖搖板咁，呢度落，後面就上。大家會發覺咧，三角琴都有 capstan 嘅，呢粒 capstan 啦。咁但係佢琴鍵尾咧就多咗一個 back check 喺度啦。呢個 back check 咧同 Upway 一樣，係充當一個防止琴錘再彈翻上弦線嘅一個功能。當我哋撳個琴鍵嘅時候咧， capstan 就會推高旋仔啦。推高旋仔嘅時候咧，成個 repetition 咧就會推高噶啦。呢個好似個夾仔咁，我成日話佢好似夾仔，我哋叫 repetition。當推高 repetition 嘅時候咧，去到有一點呢一度 repetition screw 咧就會將 repetition lever 推落嚟。推落嚟嘅時候咧，個頂桿咧就會喺 repetition 咧伸咗出嚟。頂桿伸出嚟嘅時候咧，就會將琴錘推向弦線，敲到弦線咧就會發聲㗎啦。成個動作就係咁樣啦。有別於 Upway Piano， 三角琴係可以不斷咁連彈而唔會死火嘅。個原因就係喺呢個頂桿嗰度。當彈完嘅時候，頂桿會去咗鼓籠嘅後面。當我哋彈第二下動作嘅時候，頂桿再次翻去鼓籠嘅下面，但係佢唔係完全翻晒入去，佢依然有少少保留咗喺度。喺呢個情況，佢依然可以督到鼓籠，令到琴錘繼續敲打弦線，而唔會死火。你可以見到支頂桿喺呢度不斷咁樣去督個鼓輪，就係呢個原因令到三角琴唔會死火啦。
咁但係亦都有機會死火嘅。如果你成個 regulation 個數字錯咗有問題嘅時候咧，佢都有機會頂缸頂唔到個鼓輪，令到琴嘴死火。喺按動琴鍵，琴尾升上去嘅同時，大家都可以見到製音部分咧係有喐動嘅。琴鍵尾咧會推高咗製音，然之後咧令到弦線咧係可以隨意震動。當我哋踩右邊腳踏嘅時候咧，呢個木仔咧就會負責推起晒所有嘅 damper， 令到所有嘅弦線咧都唔會被指音，可以長時間咁發聲，就出現咗延音嘅情況啦。當我哋明白到 Action 點運作嘅時候咧，我哋大概可以明到發聲原理啦。總之就係琴錘打去弦線，弦線震動，弦線震動嘅時候咧，震動同聲音會透過琴橋傳落去音板，音板震動嘅時候咧就會發聲啦。基本嘅嘢大家都明晒啦，咁我哋講少深少少嘅嘢啊。音高440係啲咩咧？首先第一，弦線震動每秒嘅次數我哋叫做 Hertz，HS 係一個單位 Hertz，OK， 好啦。第二 P49 即係 Middle C 個 A 嗰條線每秒震動440次，就係我哋成日聽到嘅所謂440。我哋調音師咧會用440 A 音為基礎，然之後咧做好個12分音，將 key 33到44嘅音咧分好調準。咁調音師係點樣攞個440個音出嚟啊？就係嗰支音叉啦。我哋而家咧好少會用音叉啦，通常都用 apps， 因為音叉會受環境影響，一係就 fat 咗，一係就 sharp 咗，非常之唔準確，所以我而家都唔用嘅啦。分好咗音之後，嗰12個音分好咗之後，33至44啦，就將呢12個音複製晒去88個音成部琴上面。於是呢部琴嘅88個音係建基於 Middle C A 音呢個440嘅基礎之上。最後我哋叫呢部琴嘅音高係440。好啦，如果將 Middle C 個 A 音我唔調440，我調442，咁出嚟嗰部琴咧，我哋就叫442啦。440嘅意思唔係話成部琴都係叫440，而係佢嗰個 pitch 個音準係建基於 Middle C 個 A 音調咗係幾多，可能係440。佢係調440嗰部琴先至叫440，係建基於呢樣嘢之上。你調442，佢就係442噶啦。你調430，佢就430，435就435，415都得嘅，冇數。但係現代鋼琴咧，好多個設計都係計算喺440上面嘅。如果你部琴唔係調440，你會發覺你部琴咧成部琴係細聲咗好多，暗咗好多，啲聲柔咗好多。原因係弦線未去到基本拉力，未去到基本磅數，所以你個琴個聲音變到暗晒。但係只要你將佢調翻去440正常音高嘅時候咧，成部琴嘅聲即刻唔同晒。好耐之前係咪就已經用440噶啦？其實唔係嘅。根據文獻嘅記載咧，以前其實係用緊415嘅。莫扎特嘅時代好多時都係用417、415左右嘅啫。一部琴如果你保養得好咧，用30-40年基本。當然如果古董琴你太舊嘅時候，你係真係冇辦法將佢調翻去最好嘅音高。譬如你冇可能調翻去440嘅，因為佢弦線生鏽啦，跟住啲木材會老化啦，各樣嘢。所以喺保養上會有另一種挑戰同埋難度。但係用到幾舊都好，最緊要就係你保養得佢好。其實零件係唔怕換嘅。只要佢換嘅零件係優質，而且做出嚟嘅手工手勢係好，咁就冇問題㗎啦。我哋睇一睇鋼琴用嘅零件啦。其實鋼琴用嘅零件全部都係好天然嘅材料嚟，譬如鐵啦、皮啦、羊毛啦、鏡皮啦、木材、絨布、紙、鉛、塑膠。塑膠我哋會做 key 面啦。以前咧會用象牙嚟到做 key 面嘅，咁象牙而家唔得啦，犯法㗎嘛。琴鍵嘅木材，佢係冇落到瀝架去做保護啦。音板靚嘅音板最多都係搽啲松香上去啦。琴錘呢啲羊毛嚟嘅，好容易會因為潮濕啊、溫度去令到佢發脹啊，或者縮細咁樣啦。絨布啊、紙圈啊呢啲都係啦，一樣嘅潮濕各樣嘢都可以令到佢即刻變噶啦。鋼板用鑄鐵做嘅，喺生產呢個鋼板嘅時候咧，其實佢唔係一鑄出嚟即刻用到噶啦。
佢係要咧放喺個空曠嘅地方、戶外嘅地方，可能放1-2年左右，等佢個金屬穩定晒啦，唔會再有好大變化，先可以攞嚟做鋼琴嘅。所以起初我去琴廠嘅時候咧，見到呢啲鋼板咧擺到一地都係，我以為冇用係垃圾嚟嘅，跟住後來問翻先知，原來係有用嘅，要攞嚟做琴嘅，唔係垃圾嚟嘅。我哋理解到鋼琴係用好天然嘅材料去做，咁我哋可以好容易就理解到鋼琴點解咁容易走音。琴取成日都會敲打條弦線，咁好簡單，揼得多就走音啦。鋼琴移到去另一個環境，濕度、溫度嘅轉變又會令到容易走音。喺日本其實濕度好乾，如果你去過旅行，你應該知道，大概只有20至30個濕度。一嚟到香港，嚟到貨倉，嘣一聲50-60喎，由20-30去到50-60嗰度相差成40咁滯，就係呢40就可以令到音板嘅拱形變得更加拱。因為音板係木材做噶嘛，佢吸收到濕氣之後，佢就會膨脹。咁佢膨脹冇掟走噶嘛，咁佢個弓形咪會更加拱咯。呢個時候喺佢上面嘅弦線咪拉得更加痕咯。咁條線拉得痕嘅時候，咁咪會 short 咗上去咯。咁於是你彈起嚟，哇！點解成部琴咁古怪嘅咧？好啦，第三，環境早晚4季嘅溫度變化喺香港可能會好啲。如果你係住外國嘅，譬如加拿大啊嗰啲咁，冬天開暖爐、熄暖爐，個溫差可能會去到20幾度都唔奇。咁喺咁極端嘅時候，個音板又變㗎啦。第四，音板因濕度、溫度轉變啦、變形啦，啱啱提過啦呢樣嘢。第五，弦線本身嘅金屬惰性、張力改變。新出嚟嘅弦線呢，如果大家有彈過吉他，你安一條新嘅吉他線上去，你就會發覺嗰條線成日都走音。大概等1個月到，咁佢就會穩定到啦。鋼琴都係一樣嘅，全新嘅弦線安咗上鋼琴，喺琴廠大概要調6至8次先至會穩定一啲。去到貨倉又要再調一次。頭1年去到客戶屋企要1年調3次，就係因為嗰個金屬嘅惰性仲未穩定，令到弦線咧好容易走音。第6，搬運會令到鋼琴走音，但係其實唔會好似你哋想象中走得咁誇張。有好多客都好擔心，哎呀死啦！我今日搬啊，我今日想揾你調音啊。跟住我通常同佢講，你等2個禮拜先調音啦，唔使驚嘅。因為其實搬完真係唔會走好多嘅啫，反而搬運完之後咧，因為譬如 upweight 咁啦，會成部動直噶嘛，咁裡面有啲頂桿會跌咗出嚟嘅，跌咗出嚟你就用唔到噶啦。因為如果你搬完即刻調咧，喺呢2個禮拜裡面咧，你屋企嘅濕度、溫度其實係同你之前個屋企唔同噶嘛。咁個琴咧一唔同咧，就慢慢變。跟住如果你一嚟到即刻調咧，佢變完啦，跟住你好快就會覺得點解個手感好似怪怪地嘅？咦，點解好似啱啱調完咁快走嘅？就係因為濕度、溫度同你之前間屋唔同。但係如果你等2個禮拜先調，所有會變嘅嘢都變晒啦。變晒嘅時候，我先上嚟幫你調嘅時候，就唔會出現啱啱調完過2個禮拜又唔同晒嘅情況。大家可以睇一睇呢幅圖，濕度對鋼琴個影響到底有幾大呢？睇一睇呢幅圖就好清楚啦。我哋由0至20開始睇起啦，最低睇起啦。0到20% 太乾燥啦，冇一間琴廠咧係會乾到咁嘅。其實琴廠咧佢會好嚴格去維持住佢嘅濕度同溫度嘅，因為一有好大變化，裡面啲木材就變晒唔用得㗎啦，啲尺寸錯晒㗎啦。如果濕度去到0至20% 咧，木材就會開始爆裂㗎啦。咁其實喺嗰陣時，我哋要開啲放濕機啦，等個濕度可以升翻上去。20至40% 嘅時候咧，其實係一個幾理想嘅一個環境嚟。喺日本其實好多時都係呢一個濕度噶啦。我喺下面有寫到需要關閉呢個暖氣啦、抽濕機啦，同埋遠離一個發熱裝置。香港點解你要有暖管啊？就係因為香港冇幾可會咁高。香港通常都係60-80嘅濕度，再高啲40至60咧，就係一個好理想嘅環境。對香港嚟講咋，如果你屋企 keep 到你濕度40-60咧，哇，犀利啦！你好叻噶啦。咁喺40至60% 呢度咧，機件運作通常都係暢順噶啦，咁啊音色亦都靚噶啦，咁啊鋼琴亦都係一個最好嘅環境啦。30-40都係嘅，都係呢個情況嘅。好啦，再高啲啦，60至80%啦。就好似香港嘅濕度啦。咁喺呢個情況咧，擊弦機嘅尺寸咧，即係 regulation 咧，佢會改變啦。你手感即刻唔同咗噶啦。嗱，如果有潮濕咧，音色就會出現變化，會變得渾濁。點解啊？因為個琴錘發脹咗，
硬嘅嘢打埋弦線就響嘅，腍嘅嘢打埋去就會蒙嘅，手感會變得遲鈍啦，因為個 regulation 唔同。咁啊，金屬會開始氧化啦，譬如銅膠會啞咗色啦，弦線會開始啞啞地色啦，調音釘又會啞色啦，琴鍵又開始彈唔起㗎啦。最常出現嘅呢個全新買嘅琴最常出現嘅，咁木材咧就會開始發霉，通常去到挨住80就開始發霉。發霉嘅時候，你會見到一點一點好似雀斑咁嘅色嘅啦，黃黃地色嘅。咁喺呢個時候，我哋就需要開暖管啦，或者開抽濕機去 keep 翻個濕度乾爽一啲。再上啦 over 80香港係常見嘅，尤其是如果你好中意開窗開門通風風水好嘅時候，死緊啦！你部琴一定出事啦。喺呢個時候咧，就會出現啲冇辦法維修嘅問題啦。木材咧會變形爆裂，弦線會出現啲泥黃鏽啊，成條泥晒。咁嗰啲線咧好容易就會斷㗎啦。要注意啦，如果因為濕度太高而令到鋼琴出現呢一啲情況咧，就算你去 set 翻好你嘅濕度都好，已出現咗嘅問題係唔會打回原形。例如你啲線生咗鏽，就唔會翻轉頭㗎啦。你啲木霉咗，又唔會翻轉頭㗎啦。你啲木成條攣咗，成隻 key 攣咗埋一邊，又係翻唔到轉頭，整唔到㗎啦。咁所以 keep 濕度係非常之重要。鋼琴好得意嘅，所有樂器都有一個盒可以放到佢，但係鋼琴冇盒㗎喎。你間房、你間屋就係鋼琴個盒，所以你必須要 keep 住你呢個盒係乾爽，你嘅琴嘅保養先做得好。呢一樣嘢亦都係保養鋼琴最基本嘅知識，大家必須要知道。大家可以睇一睇呢幅圖啦，好好咁保護你嘅鋼琴。右手邊有一張圖，嗱，鋼琴嘅盒就係你間屋。就好似呢張圖咁樣，除咗要保持濕度之外咧，仲有好多嘢都要做嘅，譬如定期檢查同埋調音啦，穩定個音高喺440嘅調音啊，唔係叫個師傅上嚟調完就算，原來個師傅冇幫你調翻去440就走咗嘅，次次都係咁嘅時候，你好快你就算一年調10次都好啦，佢都慢慢10年後跌到落去420、415㗎啦，所以 keep 440嘅調音係非常重要，揾一個專業資格嘅師傅亦都非常重要。調音嘅時候，調音師傅一定要將88個音全部調好，唔能夠話淨係調中間，因為鋼琴嘅拉力係好大。如果你淨係將中間嘅弦線拉緊，兩邊唔拉，成塊音板就會變形㗎啦，鋼板都會變形嘅。長此下去，你部琴咧就會出好多問題，而且能夠將成部琴調好先係一個合資格嘅師傅。8至10年左右要做一次 regulation 啦。regulation 即係將個手感 set 翻去啱啱出廠嘅時候嘅嗰種舒適靈活，其實說明書有講嘅，但係我諗大家都冇睇。以前我買過部新琴，本說明書我冇睇過，我都唔知原來有 regulation 呢樣嘢。咁我而家做調音師梗係知啦。keep 好個 regulation 咧，唔好俾自己習慣咗彈一個有問題嘅手感啦。除咗做 regulation 之外，仲有一啲維修啦，或者更換損壞嘅消耗性零件，例如琴錘其實係損耗性零件嚟嘅，damper 絨、燒釘絨、muffler feel。即係踩中間 pedal 放落嚟嗰塊絨，呢啲全部都係消耗性嘅零件嚟嘅，定期係要換嘅。但係就唔好諗住唔換咯，因為如果個琴錘譬如打到扁晒，其實你出嚟個聲都唔靚。就算你買部 Steinway 100幾200萬都好，你出嚟個聲唔靚都係冇用，嘥咗部琴。維持濕度喺40至60% 啦，頭先講過啦。避免太陽直接照射，唔好放近水嘅地方。以往就係有例子，客人打瀉汽水喺個琴鍵上面。跟住咧個琴鍵本來平嘅咧，佢就好似一座山咁樣拱咗上嚟，跟住就問我有冇得整啊？冇啊，買個布。亦都有客人試過將部琴擺喺露台側邊，全新琴嚟㗎，過咗3個禮拜爆音板，直頭啲雨水都彈到部琴嘅時候，咁真係幫你唔到啦。所以你見到好多好浪漫嘅韓劇情節，會將部琴放喺個海上面，其實係冇可能㗎。部琴玩完㗎啦，咁樣放完上去就唔好放緊窗邊啦，同埋露台啦。頭先講咗點解啦？冷暖氣唔好直接吹到部琴。冷氣如果直接吹住部琴咧，你部琴咧就好似一罐凍咗嘅汽水咁樣。然之後咧，你部琴咧就會打霧水㗎啦。啲霧水一出咧，你部琴就生鏽發霉㗎啦。暖氣就會快速咁帶走木頭上面嘅水分，然之後木材就會爆裂嘅啦。最後一點啦，留意一啲害蟲嘅滋生。大家可以睇呢幾張圖嘅鋼琴嘅害蟲，其實最主要喺香港嚟講係曱甴嘅啫。10部琴有8部琴入邊都有曱甴，因為鋼琴係冇用到瀝架，又或者啲防蟲嘅油漆嘅。佢甚至會搽啲蟲香落去，等部琴更加香添。
就係因為咁，所以昆蟲好中意走入鋼琴入邊。如果要治理曱甴，好簡單啫，你可以放曱甴藥啦，又或者曱甴屋入去就可以㗎啦。我會鼓勵大家放曱甴屋，因為曱甴屋你捉到隻曱甴，你係見到你真係捉到。如果你放藥嘅咧，你見唔到佢死咗去邊嘅。其次，鋼琴最大嘅敵人就係伊蛾。伊蛾係一隻啡啡地色嘅好似飛蛾咁樣嘅昆蟲嚟。如果你屋企好潮濕咧，你就會成日都見到有啲好似啲咁嘅細細隻咧，一隻啡色嘅飛蛾仔飛，嗰啲就係伊蛾。佢飛咗入鋼琴入邊去產卵嘅幼蟲，佢嘅幼蟲係會咬爛鋼琴入邊嘅絨布，然之後用嗰啲絨布包裹住自己嘅身體做保護，喺入邊生長。跟住再變成成蟲飛翻出嚟，啲絨布咬爛咗咧。如果淨係咬少少咁都由佢啦。但係如果咬爛晒，譬如前燒釘絨咁成塊咬爛咗嘅，咁你成個 key 就會鬆晒。琴錘咬爛咗嘅，凹咗個大坑嘅，你打出嚟啲聲又唔同晒㗎啦。咁要維修呢一啲咧，其實都幾貴。譬如你換個琴錘，冇一個換㗎嘛，你一換晒88個，嗰度都成差唔多2萬銀啦。咁所以要預防伊蛾飛入去咧係非常之重要。咁要預防其實都唔會太難嘅，你可以買一啲鋼琴專用嘅防蟲包，例如圖片右上角呢一隻啦。咁但係我就唔建議大家放樟腦啊、臭丸嗰啲入去，因為嗰啲始終對小朋友唔係咁。同埋有啲人會以為樟腦可以防到曱甴，但係我睇過有啲 YouTuber 已經試過啦。你放個樟腦喺呢度，個曱甴唔去呢邊去右邊咯，佢冇嘢嘅喎，佢唔會死嘅。好啦，第2節嘅課程完啦。如果大家有啲咩問題嘅，可以喺留言板嗰度問我。之後我哋第3節再見，拜拜。